險啊！各位大師都排得好快。咁啊，各出預備，聽倒數按聲起步。10、9、8、7、6。咁啊起步咧，而家皮蛋帶頭，跟住到阿立，跟住擠過，跟住到 Ivan 嘅。依家成班車過先行啊！等晒啲車過先行啊！阿立等晒全部車啊！哇！咁呢轉翻嚟咧，跌咗之後。頭車係 Ivan， 跟住阿 Sam 叫擠果啊！而家 Ivan 就係白色紅色車仔麥當勞花出直路，電車擠果，三車阿 Sam， 四車係跌白。哇！好咬喎！而家佢咁樣對呢個雲交嘅。咁啊，再嚟1分鐘唔夠，名次係擠果阿 Sam Ivan 啊！而家擠果上咗頭車。而家頭車係擠過橙白色萬寶路加咗個直路，二車就應該係 Sam 嚟嘅白色嘅 GTR 而家喺直路，咁啊即係翻緊阿 Way 嘅啦。皮蛋阿 Ken 係3、4車啊，冇錯。我贏咗阿 Ken 先啦，佢就。賽事分半鐘，名次係擠過阿 Sam、皮蛋、Ken、Ivan 阿立阿 Way。咁啊頭車係擠過咁啊橙白色萬寶路花，而家就掛出直路。二車就係阿 Sam， 咁啊係白色嘅GTR佬，啱啱就尾。三車就係淺藍色嘅皮蛋。賽事仲有2分鐘，名次係擠過阿 Sam Ivan 嘅。咁啊擠過係橙白色萬寶路花直到尾。咁啊，兩隻彎距離後邊就係、咦？冇翻嚟個 Ivan 嘅，反而係有距離同呢個阿 Sam 嚟嘅啫，就係嗰條大直路。咩事？邊個激嬲啊啦？佢自己原來。哎呀！唔該晒咯。哇！好辛手。賽事有2分半鐘，名次係擠過阿 Sam Ivan、皮蛋阿立阿 Ken。咁啊頭車係擠過嚟嘅熒光橙白色萬寶路花，去到阿 Sam 車尾啦，要讓車馬。咁啊三車係 Ivan， 二車係阿 Sam。賽事有2分50秒。擠過啱啱有啲意外，但應該冇影響名次嘅。咁啊熒光橙白色萬寶路花就擠過嚟啦。賽事仲有3分鐘，名次繼續擠過阿 Sam Ivan、皮蛋阿立阿 Ken 阿 Way。咁而家進行緊嘅就係經商杯大師賽 A 三路。咁啊頭車繼續係擠過嘅光橙白色萬寶路車花，二車就係 Ivan 啦，而家直路頭嘅白色車紅色車頂。三車就阿 Sam 白色嘅GTR佬，啱俾阿飛狂翻叻㗎啦，鬼阿 Way 同阿 B 好經典喎。賽事後3分40秒，名次係擠過 Ivan 阿 Sam、皮蛋阿立阿 Ken 阿 Way。話頭車繼續喂話頭前嗰轉冇事，一停車去嗰度冇事嘅，佢即係而家呢條肉嚟嘅。賽事仲有4分鐘，名次係擠過 Ivan 阿 Sam。咁啊擠過就係橙白色萬寶路花，而家出到二車 Ivan 咧就係白色車紅色車頂嘅，而家再翻台底。咁啊三車就係阿 Sam 嚟嘅白色 GTR， 四車就皮蛋啊，淺藍色 GTR 而家最後上4車啦。三車係阿 Sam， 四車皮蛋。
秒半咯。係啊，而家皮蛋同三車嘅阿 Sam 爭秒半㗎咋，仲有3分幾鐘俾你追啊！三車阿 Sam 嚟嘅白色車，哎呀，咁啊而家俾阿4車皮蛋追到又近啲，一隻拉佢嚟啦。賽前仲有3分鐘，名次係擠哥 Ivan 阿 Sam， 係唔該晒溝。咁啊頭車繼續係擠哥嘅連江橙白色麥當勞花，2車 Ivan 白色車紅色車頂，3、4車就係白色嘅 GTR 佬，一隻彎距離後邊就淺藍色車嘅皮蛋啊！就啱啱講一講有啲意外。咁啊賽事到5分半鐘，名次係擠哥 Ivan 阿 Sam 皮蛋。咁啊反而睇下。咁啊，賽事有5分45秒，名次係擠哥 Ivan 阿 Sam 皮蛋阿 Ken。咁啊，頭車擠哥啊，熒光橙白色白果路花，約到 Ivan 嘅白色車紅色車頂，而家隻路頭。3車咧就係白色 GTR 佬。咁啊，大概一條直道距離後邊4車就係皮蛋淺藍色 GTR 佬。咁啊，而家睇最激烈都係3、4車阿 Sam 同皮蛋嘅車，一條直路嘅距離。咁啊，賽事到最後分零2分鐘唔夠啦。咁啊，擠哥班咧緊車啦已經，光橙白色白果路花就係擠哥嚟嘅頭車嚟嘅。咁啊，後尾後邊頭車對讓啦，唔該你。咁啊，2車係繼續 Ivan 嘅白色車紅色車頂，而家隻路尾。咁啊，唔該晒皮蛋。咁啊，賽事到6分50秒，名次係擠哥 Ivan 阿 Sam 皮蛋。賽事到最後1分鐘，名次係擠哥 Ivan 阿 Sam。個頭車擠哥阿 Sam， 係咯，擠哥啊，橙白色麥果路花。咁啊 ，Ivan 都開始翻呢3車㗎啦。3車皮蛋。咦，會唔會名次有變呢？轉翻嚟3、4車。皮蛋3車。係啊，呢轉翻嚟嘅皮蛋呢3車4車阿 Sam 啊，最後30秒，但係阿 Sam 吸咗車啊。3車咯喎。咁啊，到最後30秒唔夠，名次係擠哥 Ivan 皮蛋阿 Sam 阿 Ken 阿 V。哇！繼續阿擠哥由頭帶到尾嘅熒光橙白色麥果路花。咁啊，2車係 Ivan， 3車皮蛋，4車阿 Sam。10秒。咁啊，去到最後10秒左右嘅啫，預備埋你尾圈啊，完成賽事去。個名次係擠哥 Ivan Peter 嘅，做埋你尾圈啊！哇！賽事完成，恭喜晒！贏嘅就係阿擠哥 Ivan Peter。